Anyway， 我哋講第二個問題啦，即係咁樣係。咁係咪我哋有？嗱，我哋睇條片。各花入各眼，嗱，至少咧要好似阿張寶華佢咁靚嘅，嗱，佢而家喺度勾引你，佢而家勾引你，你會點啊？佢咁靚嘅，我會介紹阿寶咧，俾我寫字樓嗰啲好靚仔又係單身嗰啲同事，好唔好啊？好啊，係咯。哦，多謝啊！唉，我要有錢得㗎，係咪啊？大把單身嘅追佢冇蚊啊，12000蚊，叫佢冇蚊啊，12000蚊，叫佢點㗎？哇！即係點解要拎出嚟講咧？就因為有啲人我就對我講非常憤慨，佢話即係阿唐唐嘅表現好似喺夜總會。你覺得唐唐嘅表現似係陶傑啊嘛？佢佢嗰啲手勢啊，啲動作啊，啲手嗰啲擺位啊，攬住條腰啊，成件事擁人擁埋去度啊，咁樣成件事都不禁要問一問佢究竟係抽緊唐英年水啊，定係抽緊張寶華水咧？唔係，直情好似都係落 club 咁，跟住即係啱啱有個新到嘅小姐咁樣擁俾我哋今日嘅老細。係啊，好似做大班咁。哇！即係同埋佢啲手咧都熟悉嘅有時唔係即係真係好似你個人覺得佢好似唔係幾控制到咁樣，越擺越落咁。熟練嘅手腕啊，果然係。咁就係即係叫阿皇上聽日打電話俾阿蔡子強 comment 啦。聽日星期六，係我聽日冇，我要星期禮拜一啊！覺得佢即係呢一個政治事件又點睇咁樣？我呢種擺效應嚟嘅啫。咁但係嗰個就係一個咩高耶係咪？高耶係乜嘢嘢嚟嘅咧？高耶咧其實咧就係林建岳屬下一個係轉載其他人嘅呢個網站，即係咁樣係。咁所以咧喺高耶度講嘅嘢咧，其實咧就已經係 practice 過晒㗎啦。明白嚇，預早知道晒啲問題㗎。係 OK，咁所以就唔驚佢嘅。係啊，撳晒啲答案㗎啦。原來係阿岳少嗰個系統嘅。係岳少系統嘅，張寶華係岳少旗下嘅人嚟嘅。哦 ，OK，咁啊，真係同香港人網唔同喎。咁啊，所以佢都唔夠，佢都夠膽去，即係同埋都談笑風生嘅喎。其實係啊，因為撳好晒㗎啦，搞乜嘢 rehearsal 咗好耐㗎啦，我諗係。咁啊，所以睇下陶傑真係。咁你講到感情決生，陶傑都即係有啲共鳴嘅都應該。好。